Hello，大家好，我就係 Jason 啊。我而家喺有一居嘅21座，介紹一個即黃嘅房本。咁就654呎實用，嗰、個廳房比例好好，同埋係冇乜玄關嘅。我哋而家睇下，冇任何嘅玄關，進入一個直廳嘅230呎，去到尾就有係23呎半，嗰、個幅度啦就有9呎8寸幾。客飯廳好分明，呢、個係飯廳啦。咁呢個廳過嚟呢個位置啦，有個凹位可以做一個嘅出門，嗰、個係上下吊嘅都得。咁就聽過嚟呢個男仔嗰個係客廳嘅，都係四四正正。呢、個有9呎8寸幾，嗰個係幅度，變咗嗰個電視機同梳化距離都幾好嘅。咁佢呢個咧就向正東嘅，依家比較黑啦。咁如果天好嘅時間，呢、個係向東啦，陽光入屋就好風水嘅。廚房又係50呎，咁兩邊嗰個係櫃可以做到。咁我亦都見過啲人啦，係做咗一個嘅 U 型嘅，就充分利用每個空間。咁佢都 OK 嘅，係7呎6啦，乘6呎6，都嗰個比例非常之好。前面呢個就係嗰個係主人套房，我呢個頭先讀過啦，都有130幾呎啊。咁入到嚟啦，先係呢個位置啦，一個係浴室。咁門後邊呢個位置咧，佢有個凹位俾你做衣櫃嘅。就呢個嗰個睡眠區啦，就嗰個深度啦，又係8呎半，嗰個闊度呢個位置有9呎8寸幾。咁都幾特別喎，佢譬如嗰個廳啦，亦都係9呎8寸幾闊。呢個主人房啦，亦都係9呎8寸呢個闊嘅。咁佢另外兩間房又係9呎8寸闊喎。我講就係呢兩間細房9呎8寸啦。咁呢邊就係6呎10，呢邊向係南嘅。隔離呢個啦就係嗰個浴室嚟嘅，有窗。咁呢個開則啦，好靚嘅就係佢嗰個窗有3邊嘅。特固咁樣出嚟啦，就變咗佢好多方向都有窗，特別通爽啲、光猛啲。呢個就係第二間房，亦都係9呎8寸幾。咁佢再係深啲啦，咁講啦，就係6呎10寸幾嘅，兩邊有個係對角窗。有一居個尺價都係回落咗唔少嘅，相對於係全盛嘅時期，咁變咗係吸引一班嘅支持者啦，外區本區入嚟就係執筍房咁樣。咁以上嘅單位都係幾好嘅喎，嗰、個相對於嗰個全盛嘅時期咧，都係一個好低水嘅尺價嚟嘅。大家興趣時理解多啲，就隨時會嚟追上車，下次見。